OK，嚟今日係禮盒 Origin，係 Road to One of One 啊！係啊，我哋繼續我哋 Road to One of One 嘅進程啊！我哋首先俾我哋朋友拆咗佢自己個盒先啦，我哋一人一盒嘅。Let's go，Let's go。做下樣咧呢啲。我唔得，我唔可以做樣，我一定要一嘢掛佢。哇！呢個咧就真係癲啦！呢個係7張，入邊有2張簽名，或者係2張球衣嘅。哇！好開咩先？好緊張啊！我開過，我記得係有個咩老虎嘅眼啊，跟住有 logo 名啊，根本係第一年有 logo 名。OK，嗱係幾精緻嘅，可以攞。好似佢嗰啲 Chanel 啊嗰啲。陣間攞我呢張就得㗎啦。呢張驚喜啊！驚喜！我啱啱收團拍嘅時候，突然間有張，咁就哇！真係血死我係嘛？我係要俾錢㗎。咩啊？咩嚟？誒，OK 嚟我哋第一張，我哋先。跟住 Base 卡嚟啦，大家邊個都聽過啊 ？OK，黃蜂，2J OK，幾靚，我真係靚啊！今年嘅 Origin 真係好鬼靚啊，真係 crazy。OK，哦，即係感覺係好 luxury 啊！哇，呢做手勢咁啊，要小心翼翼啊！咁有啲咩咧？你睇到啊？睇到一個咯，但係唔係啊嘛？啊係我中意嘅人嚟嘅，俾啲提示你。我哋講近一邊，我睇到一張有片。Oh shit！OK，第二張 Rookie。誒 New York Knicks。 ？OK，又係一個 Rookie 啊，黑襟啊咪叫。係 OK，第三張係今日簽名啊。係張。Oh shit！Oh my god！呢邊係我樣。Fuck！ OK，呢度有張簽名，簽名擺喺度啦，我哋我立邦零呢立邦呢張係咪應該唔係球衣嘛？係 patch 喎。誒，RC。 Who are you？ 哇，簽名哦， patch LP 嘅，即係兩張簽名喎。係兩張簽名。哇！咁啊，後面係咩嚟㗎？睇唔到啊！我頂。呢個 Origin，哇咁明嘅，即係我側邊睇咧係有啲反光。哇！靚啊！哇，仲要係馬刺嘅喎。個篇有75、 32，哇幾靚喎呢張。呢張。因為我坐側邊啦，我睇佢嗰個 Origin Story 咧係有啲 3D 嘅感覺㗎。 OK，咁啊後面少啲喎。呢張睇下先。Oh my god! Holy shit! Holy 299 OK 啊 ，Luka 喎，好靚喎。 299，哇 ，Luka 美中不足，但係可接受我咯。接受啊。Luka 喎點樣張？JJJ 75，調轉咗啊！要 look 係75邊就好啦。OK，我都好似係第一次開卡有 Luka 出現，即係係有片嘅。跟住依家係有一張未揭曉嘅簽未名。揭曉嘅簽名。嚟啦，我哋一齊睇下邊個先。因為我有一次通常係一張簽名一張 patch 嘅，係。咁我就以為啱啱嗰張簽名已經係啦。我呢個頭似係 Rookie 喎，我 Rookie 喎，邊個啊？係咪？哦，國王。我佢打得好㗎 ，Stephen Carter。按卡喎，佢真係好靚喎，簽得按卡喎。啲 OK 啊按 Rookie 框喎。冇片。冇片。呢盒 OK 唔緊要，我哋仲有多個機會。我哋最尾嚟個 recap。OK 嚟啦，我哋第二盒啊。點解我揀呢盒咧？都係唔好講啦，因為泄露咗我嘅後天記錄。係啦，經打個 tick 啦。打唔到。 Just do it，just do it，仲 Nike patch。OK，我而家嘅心理狀況咧，我最近我一個月可以整。如果你真係我哋呢個
Of myself， 我自己第一次開都好緊張。哦，Messi，唔係你跟住咧似 Brian James，幾好喎！我覺得佢打得幾好，因為即係做得開心啲一次。第二張 John Moran，OK， 但係佢個嘴好似歪咗。係咯，咩事啊？John Moran呢張？型啫，嗱隻錯咁。係幾靚啊！驚有神。咩 ？OK， 嚟啊，直接嚟啊！直接嚟。Rookie，OK， 灰熊，我知。Jalen Jalen Williams， 哇 Holy shit！ OK， I upset it。 Holy shit！ Jalen Williams 打得極，但係就佢表現有啲回落啊，好似。等佢咯。即係始終都二輪秀咁，我記得佢係。唔錯，幾好。啊真係。我 Patrick 喎應該。一定係啦。打橫 Rookie 亞歷莎。啱啱已經偷偷地及到佢，有篇喎，睇下先。尾篇49。Nice， 仲要係三色。Oh my god！ 亞歷莎。Oh my god！Ladies and gentlemen，Rookie，Jazz。OK 啊。OK 啊。非常好啊。咁依家佢講咩？啲咩啊？唔緊要，我哋嚟啊！直接開啊你係。因為我見到 Magic 呢張好似都係咪特卡嚟？特卡咯 ，just 特卡。不如你最多佢張就好啊好啊，費事搞咁多人。落翻先，第三張。我見到係呢張。299 Singers。真係幾靚喎，佢綠色溝紅色。OK，last 啦。係75篇嘅呢張，75。Rookie。哦。又係尾篇喎。冇99 49。哦，99 49。幾好啊！呢個新人。哦。Weed Shaper。正喎。OK 啊，好多 Rookie 喎呢盒。係咯。Nice。OK， 我哋整裝待發之後咧，嚟個 recap。好，我哋嚟個 recap 啊。Sorry 啊。James Bishop Alexa EJ Luka Kawhi Leonard PJ Hall David Carter。好，我哋咧都係未中到溫樂芬㗎，所以我哋刷卡嘅旅程咧係要繼續㗎。我哋記得支持我哋嘅 Road to 溫樂芬嘅旅程，記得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我哋啦。多謝大家，拜拜拜。